褪後。啱啱冇數啊！大家嘅目標好簡單，就想見下林峰啫，係咪？所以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從呢一個 moment 開始，大家唔准發聲。你突然間真係聽教嘅喎，靜咗落嚟啊！算啦，你幫我叫佢哋向後褪啦，好唔好？係啦，唔該請各位市民冷靜一下，同埋向後移一移右步。如果你哋唔配合嘅話咧，我哋嘅活動係唔可以順利咁樣開始㗎。好啦，唔該，我哋嗰位市民，特別後排嘅，可以移右步到嗰邊，因為咧喺我哋嘅活動結束之後咧，將會有林峰嘅簽名會，將會由嗰邊開始進場嘅。我俾個條尾。係啦，商家嘅成員都好清楚知道，我哋會係由左邊開始進場嘅。你啲人見唔見上大個座？有中意架子。另外，請喺我哋嘅梅花樁下面嘅市民注意，請你哋喺取發嘅速度咧，唔該，移一移你哋嘅跪步，將個空間留翻俾我哋嘅醒獅隊，好嘛？唔該晒。往後退1米。
利是咧，其實你係絕對唔會開始㗎。好啦，嗱各位嘅朋友，現場嘅朋友，咁我一請大家順利咁樣開始，大家可以見到林峰，咁唔該，我哋一齊咧呼籲嗰邊嘅朋友向後褪啊！咁呢邊其實朋友好乖嘅。但係嗰邊如果佢唔開個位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嘅舞獅表演係開始唔到㗎。咁變咗我哋只能夠繼續等。我覺得你拍那個的視頻，我有點看不到。令佢散開，仲係遲3個時間再見咯喎。咁如果佢離開咗，你通知我啊。我